大家好，欢迎收睇《玉敏踢爆》特别版。今日咧就系2019年嘅10月5号啊。嗱，琴日10月4号咧，这个行政长官林郑月娥会同行政会议啊，咁啊开一个叫做特别嘅即系会议啊，行政会议嘅特别会议。这个特别会议有几特别呢？就是第一次啊，香港主权移交以来，这个特区政府引用1922年啊，爱嚟即系应付呢个省港大罢工，即系港英殖民政府啊，一条叫做《紧急情况规例条例》。喺呢个《紧急情况规例条例》底下咧，个政府系可以越过立法机关，个港督啊吓，即系佢话可以自己自行立法嘅，系嘛？咁呢啲咧係惡法嚟嘅，呢啲惡法係應付所謂緊急時期或者應付戰時狀態先至會有呢啲咁嘅法律，係嘛？咁擺喺度好多時咧就係避而不用嘅，所以1922年係嘛，即係應付呢個省港大罷工。如果個省港大罷工有非常複雜嘅政治因素嘅嚇，呢個中華民國國父孫中山咧都有份被捲入，係嘛？就認為係策動呢個省港大罷工嘅。即係講起呢個省港大罷工咧，我要開一節啊，或者用一個鐘頭嘅時間同大家講下呢個省港大罷工，係嘛？牽涉到又同國共鬥爭有關，非常之複雜，係嘛？同呢個外交嘅角力又有關，係嘛？咁就1922年，港英殖民政府嗱，呢啲所謂緊急狀態也好，或者緊急法也好，喺世界各國都會有嘅。咁但係咧，通常就應付呢個戰時狀態，係咪？喺民主國家都係有嘅。如果你打緊仗嘅時候，係咪？佢就為咗國家安全，係咪？你打緊仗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會對人民嗰個基本權利咧係構成限制嘅。個戰事一結束，呢一啲法例咧就唔存在噶啦，咁啊，所以我要同大家講得好清楚，今時今日，喂，基本上都係太平盛世嘅時候，係嘛？而係因為你特區政府呢個所謂逃犯條例修訂草案，引發呢一個政治風暴，係嘛？到今日為止，係嘛？已經接近4个月啦，係嘛？那個示威是無日無之，那個已經不是單純的反逃犯條例修訂草案、反送中方案，這個運動已經成為一個政治抗爭運動。而這個政治抗爭運動的背景是吧，其實一點都不複雜的，就是香港人特別是年輕一代要和這個港共政權割席，要同呢個港共政權嘅背後主旨中共政權割席，係嘛？香港人就係香港人，香港人不是中國人，係嘛？嗱，呢一個概念或者呢種理念喺我哋呢啲90后、千禧后嘅心目中已經係牢不可破。佢為咗香港嘅前途，前赴後繼，不計個人利害，係嘛？不計個人嘅即係性命安危，係嘛？去同你決戰，好清楚嘅呢個係咁啊！而到今日為止，你只係撤回呢一個所謂方案一條，其他所有過去呢幾個月民間嘅訴求，大家有個最大公約數個共識，係嘛？就係要你設立呢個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嘛？呢個已經係一個最大公約數，你打死不做。政府不改組，林鄭不下台，咁你點去回應市民嘅訴求？再講就係嗰啲民生問題，跟住落嚟經濟不景，民生凋敝，香港就走入一個非常之嚴峻危險嘅境地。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你好容易解決目前嘅問題，就係你林鄭月娥自殺以謝港人，解除呢個政府。解散呢個政府係嘛？解散立法會係嘛？還政於民，還富於民，咁就可以解決問題。你唔係，你而家已經有一條反送中條例，你話撤回啦，已經搞到喂神憎鬼厭、天怒人怨，搞到咁大件事。你而家仲要整多條惡法，然後你就引用呢一個緊急
情況規例條例，簡稱叫緊急法，令到你一個人就可以話事。你今日可以立反蒙面法，聽日你可以立通訊管制法，後日你可以立呢個所謂尋人滋事法，係咪？大後日你可以立一條不許亂說亂動法，所有嘅傳媒都要受到限制，有新聞檢查。呢啲就係所謂緊急法，就要做呢啲嘢嘅，甚至乎外匯管制都得。你話啊，香港唔係緊急狀態，我哋立蒙面法係引用緊急法，呢個唔係緊急狀態，唔等於係緊急狀態。但下一步你可能會消禁，係咪？嗱，今日林鄭月娥行出嚟講咩咧？梗係譴責琴日即係遍地開花嘅焦土抗爭啦，係咪？好啦，有好多店鋪被破壞。地鐵站被破壞，所以今日咧成個地鐵就全線就即係拉閘，係嘛？咁聽日係咪拉閘咧？兩日假期跟住係嘛？係咪繼續拉閘咧？禮拜二會唔會繼續拉閘咧？即係我哋覺得非常之可笑嘅，個責任喺邊個嗰度咧？一定喺你林鄭月娥嗰度啊嘛！今日行出嚟一大棚人係嘛？三個司長，11個局長係嘛？有兩個局長唔知去撚咗邊係嘛？好啦，一字排開聽你喺度發噏風係嘛？我昨天在這個所謂記者會之後踢爆做了一輯、那條標題我都是不是先知，我是用常識的嘛，我是常識來判斷的嘛。我六點鐘做這個節目，跟著晚上就周街遍地開花、那些所謂即暴力的示威遍地開花。我昨天那條題目是什麼呢？立反蒙面法走向極權，勇武抗勇武焦土戰遍地開花，咁係咪俾我噏中啊？林鄭月娥用相反嘅邏輯，嗱我嗰個咧就係我按照常識去估計，你呢條法話要立，跟住要喺12月5日凌晨零時開始實施，咁喺夜晚黑，即係話喺12月4日嘅夜晚黑，佢仲可以蒙面嘅時候，咪周街都蒙面人咯，係咪？所以。我咪去預計到呢一個勇武焦土戰遍地開花咯，而你林鄭月娥今日行出嚟講，我立蒙面法啊，即係講個理據啊，佢其中提到一個邏輯好奇怪嘅，佢話咧香港即係全港各區琴晚發生令人即係極為恐怖嘅暴力事件啊，有幾恐怖咧？即係係嘛？即係我都睇唔到有幾恐怖，蒙面暴徒極端行為令人震驚，肆意破壞程度前所未見，簡直令人髮指。喺82年嘅，應該82年、83年啊，的士暴動，我自己當時一間報館嘅採訪主任帶住個記者，我喺現場彌敦道採訪，兩邊嘅店鋪被破壞，入邊搶掠一空。你話前所未見，昨日有冇搶掠一空咧？請問啊，仲係有目標咁樣破壞噶嘛？昨日嗰啲係嗱，我哋唔會話呢啲破壞行動係啱嘅喎，啱唔啱啊？我唔會話呢啲破壞行動唔係暴力嚟嘅喎，係嘛？呢啲肯定係暴力嚟嘅喎，係嘛？但係用翻毛主席講嗰句：沒有無緣無故的愛，沒有無緣無故的恨，孰令自知？你立蒙面法啊嘛，咁我咪反撲俾你睇咯，係咪？好清楚噶嘛，呢個係因同果嘅關係，係咪好清楚啊？你個咁啊林鄭月娥呢個賊婆，你今日行出嚟講乜撚嘢咧？係咪？你話嗱，你睇到琴日咁多呢啲咁嘅破壞，咁啊呢啲暴徒非常恐怖，令人髮指，所以正正就係我哋要立蒙面法嘅原因啦。我屌你！係你立咗蒙面法之後，宣布立蒙面法之後，先出現呢啲破壞店鋪啊、地鐵站呢啲咁嘅暴力行為啊嘛，係咪啊？個先後次序你有冇搞清楚咧？所以我今日嗰條題又好清楚嘅，我哋係有邏輯嘅人嚟嘅喎，我哋講嘢有邏輯嘅喎，唔係好似你呢一個賊婆係咪？你係冇邏輯嘅喎，係咪？我邏輯好清楚嘅，我話立惡法引發焦土抗爭。这个是不是事实呢？是啊，立恶法引发焦土抗争，这个焦土抗争就是昨晚发生的那些事，是吧？林贼婆祸港罪孽深重，
嗱呢啲就叫做有邏輯，係嘛？係邊個引起呢件事咧？請問係咪啊？呢啲人梗係犯法啦，大佬喺現行嘅法律嚟講，你拉到佢，你梗係告佢暴動罪啦，係咪？坐親最少三年啦，而家都告百幾人暴動啦，已經係嘛？即係喺今日行出嚟講嘢嘅時候，你睇呢度睇到呢一個人，呢、這個人唔死都冇用噶啦，老實講，係嘛？死都冇用啊！我覺得係要自殺先有用噶，我成日強調呢樣嘢，係嘛？佢嗰個講法就話：上述極端暴力情況清楚説明香港公共安全受到廣泛危害，這正是特區政府昨日引用《緊急情況規例條例》訂立禁止蒙面規例的堅實理據。你嗰個堅實理據係發生事之後再立法就係堅實理據，係發生事之前你咁樣講呢、這個喂點會？你發生事之前去立法，然後跟住發生事，咁你話呢個係堅實理據，你可以話我估計到啲暴徒咧係會繼續肆無忌憚周圍破壞啦，所以我先要立蒙面法咁啊。跟住又話歐美先進國家都有蒙面法，嗱我亦都有朋友 send 啲咁嘅信息俾我，話唔係淨係香港有啊，全世界好多地方都有啦，加拿大有，邊度又有，咁我就覆佢。我好簡單，我點樣覆佢咧？啊，我啊睇即係講翻個信息，即係今日嘅啊。我係點樣覆呢位朋友咧？啊，呢位朋友係一個基督徒嚟嘅，啊，都係一個名人嚟嘅。咁我唔會開佢名啦，係咪？咁佢今日咧就 send 咗一個圖，係嘛？兩個圖，一個咧就係求主速速拯救，咁即係呢個叫大家祈禱啊，即係。為香港的這個這樣的局勢去祈禱，啊，跟著就再給一個圖，就禁蒙面法實施國家，包括有美國就1845年，意大利1975年，德國就1985年，一路數下來有法國、比利時，這些就是所謂歐美先進國家林鄭口中說的。那我怎麼覆這位朋友呢？我覆這位朋友的訊息就是這樣的，你知道嗎？人家是民主國家，立蒙面法是由人民選出的代表在國會辯論審議後投票通過。香港是一人說了算，行政長官林鄭月娥繞過立法會，引用百年前港英殖民地政府訂立的緊急情況規例條例自行宣布立法，此例一開，香港正式進入極權統治。這個呢就係，是，我覆我呢一個好朋友啊，又係基督徒啊，即係喺呢個 WhatsApp 嗰度。你林鄭月娥話歐美先進國家都有蒙面法，喂大佬，蒙面法仲有佢可以解除嘅，好快係有啲解決咗問題之後解除嘅，唔會永遠擺喺度嘅。仲有人哋係一個民主國家，喂係由個議會去立法。議會仲要經過辯論審議啊，仲有喂呢啲法案，仲有一種叫做陽光法案落日條款，係咪？有好多呢啲規定咗落日條款呢啲規定嘅，大佬，你真係林鄭月娥喺度狡辯。你話啲民主派議員，佢有特別強調40個建制派議員贊成，建制派議員梗係贊成啦，嗰啲都係冚家產嚟噶嘛，佢同你一樣係冚家產，冚家產支持冚家產啫嘛，係咪？我哋大家唔會覺得奇怪噶。民主派嗰啲朋友基於良知，佢不能不反對噶嘛。咁佢話佢哋反對嘅理據係唔係事實？我睇下佢嗰句點講啊，係咪？佢話咧。40位建制派議員支持特區政府訂立反蒙面法，相多多商會、媒體、家長、教師會、社會團體公開表示認同。我留意到非建制派議員指控特區政府這項工作沒有法律基礎，甚至是繞過立法會。我在此鄭重指出，這些都非事實，並非事實，亦沒有根據。特區政府是按著一條現行法例賦予的權力，採取了適當的行動。嗱，呢個講法去回應呢一個所謂非建制派議員話你係冇法律基礎，甚至係繞過立法會。冇法律基礎你可以拗，我而家有條法律啊，你吹啊！我條法律叫做緊急情況規例條例，咁呢個係萬能 key 嚟嘅。有呢個緊急情況規例條例，我立乜撚嘢法都得。
而不是你立法會立，是我林鄭月娥立。你應該要這樣說，屌你老母，真的。所以不說粗口都不行，鬱敏踢爆一向都不說粗口的，是吧？你就是引用這條緊急情況規例條例，你林鄭月娥一個人就可以話事，我喜歡立什麼法都可以。那你說 民主派說你繞過立法會並非事實，那你說什麼呢？請問你就是繞過立法會嘛。跟住你再讲，哎呀，立法会开议之后，我哋再会送立法会嘅，咁你已经实行咗啦嘛，扑你个街！喂，道理要讲清楚，系咪？政治立场大家可以唔同，系咪？我讲嘅系咪事实先？你如果唔用呢个紧急情况规例条例，你要立农面法嘅时候，你就要由政府系咪先做咨询，跟住草拟法例。然后送到立法会首读、二读，跟住恢复二读，然后审议，系嘛？投票三读通过，然后登宪报，系咁样噶嘛？系嘛？仲要成立呢个法案委员会添啊！即系好似反送中嗰条条例，即系一样搞到牵连大波，系嘛？那个法案委员会当年2003年23条立法嘅时候，嗰、那个国家安全法草案系咪要喺立法会度讨论啊？是不是到最后因为自由党的田北俊不支持，整个自由党九票不支持，令到董建华不够票，于是撤回这条条例啊？现在你要立23条，就不用正常立法程序，就用这个紧急情况规例条例，你林郑月娥就可以整条23条出来了嘛？你想香港不冧啊？喂，我现在真的怀疑习近平都可能是黐捻线的，这个东西被一个这样的女人搞到香港这样立立乱，你都不踢他走，你都不换这个人，是吧？那你即是以香港为敌，是吧？喂，香港现在帮你中国很多东西的，大佬，是吧？为什么一个这样的女人，是吧？黐捻了线的贼婆，她的所作所为，你共产党还会支持她呢？那即是证明你共产党是想香港快点倒，是不是这样呢？而家唔係香港冧，係你都會冧啊嘛，因為所以今日禮拜六本嚟唔使做踢爆嘅，係咪火都嚟埋？頭先拉拉同我錄馬嘅時候，佢話不如做一集特別版啦，見到個賊婆噏呢啲嘢係嘛？緊急情況規例條例個背景係咁樣嚟嘅，係咪好清楚？而喺呢一個緊急規例、緊急情況規例條例。那個範圍是很闊的，它最重要的意義就是繞過立法會，立法會假假地都有一半是民選的，是不是？喂，那你不如宣布進入緊急狀態，你又沒有權，又要人大常委會宣有權宣布，那你就要呈請人大常委會要求它將香港宣布進入緊急狀態，跟住解放軍駐港解放軍就代替警察，是吧？去維持社會秩序，你咪試下做下咯。呢啲你唔敢做，共產黨又唔敢做，你而家就喺度走呢啲咁嘅即係灰色地帶，跟住仲要大大聲鬧人，係咪啊？話呢個非建制派話你嚇冇法律基礎繞過立法會，呢個並非事實，點會並非事實啊？你係繞過立法會啊嘛，你嘅法律基礎就係一條惡法啊嘛。呢條惡法就叫做緊急情況規例條例啊嘛，係咪啊？而喺緊急情況規例條例底下，你立乜撚嘢法都得啊嘛。你立咗個蒙面法，你就可以令到社會恢復秩序咧咩？個答案係 no 咯。但係呢一個反蒙面法出咗嚟之後，就會令到啲外資卻步，甚至撤資咯。個理由好簡單。喂，你今日立得個反蒙面法，唔使經過立法會。聽日你立一條，屌你外匯管制，係嘛？後日你又立一條銀行法嘅修訂條例草案，係嘛？屌你啲錢全部鎖死曬，咁啊真係撲街啦，係嘛？係人都走啦，香港實撲街。你以為諗一條即係諗一即係用一個反蒙面法，令到而家可以止暴制亂？你法務冇咁撚做。當你可以止暴制亂，但香港的經濟已經玩完。我現在有些朋友這兩天奔走相告，
喂，而家個個都換美金啊，知唔知啊？係咪啊？呢啲其實當然啦，你有啲人話：，唉，啲即係啊，自己製造恐慌啊，乜乜啊，喺港幣仍然係咩？咁人哋喂，防患於未然啊嘛，大佬，我將啲錢搬走好過啦，大佬啊，啱唔啱啊？咪就要咁嘅情況咯。咁你香港點會好啫？而家你喺猛強啲啲鋪頭唔開，係嘛？落曬閘，咁啊係呢班暴徒造成嘅，咁啊唔關你林鄭月娥事 ，OK 係嘛？是一班暴徒啫，咁嗰班暴徒點樣嚟嘅咧？係咪？點可以咁樣推卸責任嘅咧？商店落閘，受害嘅係咩人咧？係咪？喂，跟住排隊執笠㗎啦，肯定係嘅。咁你話啊，賴啲暴徒啦，啲暴徒又無名無姓，點賴咧？係咪？你拉到佢又判佢坐監，自應得之罪係咪？咁同邊個追究咧？咁香港就已經玩完係咪？全世界出現呢啲。咁嘅情況，政府都要下台嘅啦。而家令到件事可以搞四個幾月，就係因為你個政府唔下台啊嘛。即係唔好講黃毓民成日提議嗰八個字，還富於民，還政於民，就可以令到香港長治久安。呢個都唔講，就係講今時今日呢個咁嘅垃圾政府。你望下背後呢班人，如果你整個近鏡睇下。望之不似人君，屌你咩？鬱敏靚仔過佢哋好多，正氣得多。呢班咩人嚟嘅？我哋就俾呢十幾個人管治，係咪啊？俾呢十幾個賣港賊，係咪啊？搞到香港立立亂，係呢班就暴徒啦。林鄭月娥喺佢今日嗰、那個即係、就是、發言裏邊最後一段咁樣講嘅，佢話各位市民。暴徒的極端行為令香港昨晚度過了非常黑暗的一夜，令今日香港社會陷於半癱瘓，大家都很擔心、憂慮甚至恐懼。特區政府將以最大決心壓止暴力，我呼籲大家支持特區政府依法制暴，一起譴責暴力，以堅定的意志與暴徒割席。我们不可再容忍暴徒破坏我们这个珍惜的香港，我们一定要令香港早日回复平静。这一段是林郑月娥10月5日向全港市民发表讲话全文的最后一段。我将暴徒两个字改成港共政权或者特区政府，再读一次给大家听。各位市民，以林郑为首的港共政权的极端行为令香港昨晚度過了非常黑暗的一夜，令今日香港社會陷於半癱瘓，大家都很擔心、憂慮甚至恐懼。香港市民將以最大的決心壓止暴力，我們呼籲大家堅定支持香港市民依法制暴，一起譴責以林鄭為首的港共政權，以堅定的意志與以林鄭月娥為首的特區政府割席。我們不可再容忍以林鄭月娥為首的特區政府破壞我們這個珍惜的香港，我們一定要令香港早日回復平靜。